我對馬莎呢個牌子一路都有好感嘅。呢個過百年嘅牌子咧，佢重新振作嘅時候就係90年代初，即係法拉利入主嘅時候。我第一部接觸嘅馬莎就係3200 GT， 應該大家仲記得。嗰個尾燈咧，好似兩撇鬚嗰個咧 LED 咧，哇！副引擎野獸一樣嘅，有 turbo lag 大到不得了嘅。咁當然仲有當其時賣得好犀利嘅 Quattroporte 啦，聲甜又夠力，樣又靚，身材又好，真係冇得頂。後期仲有 MC12，我冇揸過，但係都係極品嚟㗎啦，肯定。但係到2000年之後咧，法拉利又將嗰個控制權又交翻俾 Fiat 接手咗之後咧，就將全條 product line 咧又再改一次。就改得比較 mass 少少，不過佢用嘅引擎仲係法拉利嘅 V6嚟嘅喎，所以個心臟仲係極品嚟嘅。之後出嘅 Quattroporte 啊、Ghibli 啊都係賣得好好，咁但係我哋好期望嗰啲野獸一樣嘅馬莎啊，又好似好耐都冇出喎。咁我仲記得一個故事嘅，就係當年我去歐洲試 Quattroporte， 即係而家呢一款嘅時候，我問過廠嗰啲人，我話點解係3000cc 而唔係大啲嘅 cc 嘅咧？咁佢就話啦，3000cc 中國市場係稅務優惠最好嘅，中國市場係我哋最大嘅市場嚟嘅。咁你就見到啦，其實成個廠嗰個策略就係，我而家要揾好多錢，先至可以去做一啲野獸一樣。以前舊款 Quattroporte 嗰啲咁嘅車嘅，咁呢個我都理解嘅。但係呢5年6年好似突然間靜晒間廠。不過佢哋喺今年咧啱啱宣布咗一啲大計劃，就係馬莎會電氣化、電動車啦、hybrid 啦，所以佢啱推出咗個 Ghibli 嘅 hybrid。仲有亦都係啱啱推出嘅 MC20 中置引擎 Twin Spark 加 Twin Turbo， 馬力630匹，0至100快到2.9秒。遲啲呢部 MC20 仲有開篷版同埋電動版。今日試嘅呢部係 Levante 嘅 Trofeo， 仲要係 Launch Edition， 全世界得100部，香港得3部，黃紅藍。佢係繼 MC12之後最強嘅一部瑪莎拉蒂。有幾強？590匹，0至100 3.9秒。香港有乜嘢 SUV 係0至100 3.9秒以內嘅呢？有嘅，不過10隻手指一定數得晒。例如林寶嘅 Urus 啦、Audi 嘅 RSQ8 啦、賓利嘅 Bentayga Speed、寶馬嘅 X5M 同 X6M， 仲要係 Competition 版。Benz 嘅 GLE 63S、保時捷嘅 Cayenne Turbo SE Hybrid。早前我哋編輯部已經試過晒㗎啦，咁但係咧就得我有唔同嘅意見喎。不過講之前咧，提提大家，我哋嘅 YouTube、Facebook、Drivers Club、Instagram， 仲有雜誌啊，識做啦嗬。之前我哋喺大帽山咧，成個編輯部都試過呢架車嘅，唯獨係我有少少唔同嘅意見嘅。主要係有幾方面唔係幾氹到佢哋開心嗰種感覺啦。第一就係佢哋揸落係覺得架車重嘅，當然架車唔係輕啦，2.1幾噸。咁但係呢一類用 V8 Twin Turbo 嘅引擎嘅 SUV， 其實都係介乎呢個重量嘅。如果將佢嘅重量同 V6 版嘅相比咧，其實佢只係多咗60公斤，真係好少啊！原本都超過2噸㗎啦，換咗 V8 引擎之後，只係多咗60公斤。其實你我雖然知，其實唔係多好多嘅啫。事實上，我喺大帽山試嘅時候咧，頭1-2個 round 我係覺得個重量唔係好大影響嘅對我，但係後段咧試多幾個 round 之後咧，我發覺其他嘅問題咧就會令到重量呢個點咧就會走咗出嚟啦。第二點就係個 brake 啦，大家都覺得個 brake 係唔夠嘅。我揸呢架車喺大帽山走咗4-5轉上山落山咁樣嘅，咁頭1-2個 round 係我覺得個 brake 係冇乜問題嘅，係咪好 powerful 又未至於大夠嘅。但係去到第3轉啦，個 brake 開始熱啦，我就發覺個 brake pedal 開始有少少低咗，咁我就開始覺得唔夠啦。同樣個彎角，同樣個斜路，一嘢嘅重 brake，同樣嘅 braking point， 我發覺係真係，話唔得喎直頭。即係必須要急拖波去救一救嘅。喺590匹嘅車嚟講咧，個 brake 係咪真係應該要再
強勁啲咧，或者條胎再闊多少少咧。如果你真係好似我咁喺大帽山咁上上落落，個 brake 嘅 cooling 係時間短嘅，又比較重 brake 少少嘅，咁佢真係會容易啲有 brake fading 嘅情況嘅。咁你會問有冇可能再 upgrade 套 brake 咧？咁我問過香港嘅代理，其實廠好似冇呢一個 option 啊，係冇碳嘅 brake 啊，或者直徑再大啲嘅 brake 去再 upgrade 啊。呢個我係覺得有啲奇怪嘅，即係正常錢賺埋呢一嚿噶嘛，係嘛？亦都因為個 brake 喺最後尾嗰3兩轉上落山嘅時候有啲唔夠嘅徵象咧，咁你又更加明顯啦個重量。第3點咧就係佢哋會覺得個車身喺大帽山嗰啲路嗰度咧有比較多嘅動作啊。我都同意嘅，即係就算你用緊 Corsa Mode，佢都有啲動作嘅，我唔介意呢種嘢嘅。當然市面上同級嘅呢一類嘅，我哋俗稱叫做 Super SUV 啦，好多都係有一種硬態式嘅，即係好似喺冰櫃攞出嚟啲凍肉咁，哇砰砰聲啊，成個車架好硬嘅。呢種有呢種嘅好處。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呢個唔係咯。我自己會中意呢種感覺嘅，因為我比較容易掌握架車嘅動態。佢本身係 Air Suspension 啦，再有 Skyhook 呢一個嘅懸掛控制系統啦。佢成個懸掛個吸震嘅 spectrum 咧係幾闊嘅，即係好似而家咁，我慢慢地揸 normal， 其實真係好舒服嘅。去到 Corsa 懸掛 set 到最硬啦，當然你手動撳都得嘅。其實係咪真係唔夠硬咧？我又覺得唔係嘅。反而我覺得有趣嘅一個點就係，譬如喺大帽山嗰啲比較爛啲嘅路，佢乒乒乓乓乒乒乓乓，我係明顯感覺到個轆係喐緊，佢又好想將啲嘢傳過去個底盤，令到個車都喐得好誇張。但係實際上個底盤又頂住，咁好似兩方面喺度打緊交咁，啊幾有趣嘅呢種感覺。但係實際上個 body roll 喺 Corsa Mode 嘅時候，唔係真係咁可怕嘅。咁呢樣就係我同其他編輯好唔同嘅睇法。最後一點咧，就係對成架車嘅評價。我試嘅時候咧，大部分時候都係 Corsa Mode。我係覺得好有趣嘅就係一架2噸以上嘅車，佢喺彎路上邊嘅動態咧，個尾係經常好肯行嘅。先講佢嘅四驅咧，平時行咧有100% 去晒尾轆嘅，即係以尾轆為主嘅。接近600匹嘅 SUV 咧已經好少見，因為大部分都係尾轆 bias， 但係通常都係80、20，有某啲車係必須要轉咗 race mode 啊，佢先至真係有機會100去到後嘅。當我轉咗 Corsa Mode 嘅時候咧，成架車嘅所有關乎揸車嘅控制元素，即係包括頭先講嘅四驅啦、個波箱嘅反應啦、個 engine 個 mapping 啦、IVC 嗰個行車穩定裝置啦、懸掛啦、離地距啦，所有嘢全部都 set 咗係一個戰爭模式嚟嘅。當我喺大帽山揸嘅時候咧，我已經覺得哇，佢每過一個彎個尾都係咁樣，好似好想旋轉嗰種動作。以一部真係咁大嘅車、咁重嘅車咧，其實我係冇 expect 有咁嘅。同級嘅車咧，我覺得都會想盡量做到佢 maneuvering 嘅時候係好靈活，但係呢架係靈活得嚟係有啲過度活躍嘅車尾，直頭係有少少。咁當然佢有 torque vectoring，有 LSD， 仲有比較後驅 bias 嘅一套四驅系統。仲加上呢副 engine 個 power 咁鬼勁，有呢種動作都唔出奇。我試過有1、2個彎咧，佢直頭係真係甩咗尾嘅。咁我唐太係直頭要反得好犀利，但係一架咁大咁重嘅車，如果真係甩起上嚟，仲要喺大帽山咧，可以有幾可怕就有幾可怕嘅。但係佢真係唔可怕嘅。我成個過程好鬼淡定嘅喎，唔係我特別叻啊，而係佢嗰個 IVC 嗰個系統咧，喺 Corsa 嘅時候係會俾你甩尾嘅。但係佢仲有少少控制住嘅，所以喺成個過程裏邊咧，好似突然間個空間咧係緩慢咗嘅。我甩咯，即係當然個動作唔係咁慢啦嚇。你係知道甩喎，反軚啦，我翻嚟啦，我就係咁啦。但係講嘅好似好慢，但係實際上從個車嘅車架同你真係個 reaction 個反應，嗰個過程係一瞬間。咁你覺得唔可怕？我知佢甩啦，我知道做得到啊佢，我咪反一反軚，佢咪翻嚟咯。就係咁簡單，我就覺得車廠係有意將架車調到係咁樣嘅，因為佢哋係意大利人啊嘛。咁你真係要 Corsa Mode 嘛 ？Corsa Mode 咪即係 race mode 咯。你想 race 啊嘛，咪俾翻多啲尾你咯，好有道理啊，好啱過成件事。如果係其他同級大概600匹嘅 SUV，
你真係要去甩尾本身已經唔係咁容易，可能你要 set 好多嘢啊，刪好多嘢啊，搞好多嘢啊。其次就係佢哋嗰種甩尾係真係好特技式嘅甩尾，即係你想甩啊嘛，我咪甩俾你睇咯，而唔係嗰種將個動態變成一種樂趣。係咪真係揸 SUV 要有咁嘅動態？可以冇嘅，咁你咪轉翻 Sport Mode 揸咯 ，Corsa Mode 啊嘛 ，Race Mode 咪就係咁噶啦。頭先講咗咁耐，好似冇乜點提過引擎。好老實，個引擎我真係冇乜投訴嘅。即係近年我哋揸咁多 Turbo 引擎啊，大 CC、細 CC 咩都有啦。但係呢部我基本上係唔使理，譬如佢個轉速去到幾時會冇力啦，會唔會擔心佢個轉速飆得太快，我成日都要急住要轉波，我真係唔使理佢。你踩啦，路友踩佢啦，再加上一把聲真係絕世好聲嚟㗎，冇理由唔聽係嘛？波箱雖然係8前速嘅自動波，但係做到嘢㗎啦，因為 programming 係真係跟得到嘅。當然有時候佢唔肯轉咧，因為個轉數太高，但係基本上係做到嘢嘅。馬莎向來就係咁樣離經叛道㗎啦，好老實。即係佢做循規蹈矩，做啲好正正經經嘅嘢有幾難啫？但係真係要做翻自己。喺 Corsa Mode 嘅時候，佢真係有啲好肯甩得都幾誇張。同類車係真係唔係好見到嘅。但係你要知道，馬莎真係唔係女人嘅精品嚟嘅，好奇怪，好多女人認識馬莎，反而唔係好認到拉力嗰啲嘅。佢就係不嬲都係咁，有啲不羈，有啲唔守規矩，就係有啲狂野。以前嘅3200 GT 係咁，早期嘅 Quattroporte 都係咁樣。呢款車嘅 brake 咧係爭啲嘅，大家小心。Corsa Mode 真係會甩尾嘅，要認真對待㗎。